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要同大家介紹咧Bare Minerals 呢隻新出嘅礦物粉底啦。咁樣佢標榜咧就可以當 foundation 用啦。咁就係instead of 平時嗰啲濕粉啊咁樣，你就咁搽咩個 base 咧就可以出街就係搽埋佢。咁通常咧我都有化妝嘅，咁我化妝跟蹤晒所有步驟啦，咩個 base 啊 foundation 啊。胭脂啊、收粉啊、其他嘢咁樣，咁我都試過呢個 Bare Minerals，咁我覺得係效果咧就好好㗎，即係平時即係照佢咁樣講法，搽完呢個 Makeup Base，跟住再搽 Bare Minerals 出街咧係 OK 嘅。咁我通常點樣搽嘅咧？咁咧我都會用個數咧飲少少，然後咧我會喺個蓋嗰度咧再掃勻佢嘅，掃勻佢之後咧，我覺得易上妝啲啊，咁咧就打圈。咁其實好易嘅，咁你一下咁樣掃晒半塊面，跟住另外一下掃埋另外一半塊面，咁其實好快咁樣出到街咯。咁其實Bare Minerals 其實同普通粉有咩唔同咧？咁我覺得其實佢洗手板易拎啦，同埋佢好易上色啊，即係唔會搽到一笪笪啊一嚿嚿咁樣咯，比其他嗰啲。咁我相信咧，我都會 keep 住用 Bare Minerals，同埋咧我想睇埋佢會有其他新嘅 product 用咯。